Hello，大家好，我係 Yankee Mac。我最中意研究 AI 可以點樣揾錢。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我用咗港幣49蚊請咗一個 AI 員工幫我工作咗成個月。我呢係一個完全唔識寫曲嘅人，但係呢，我估唔到唔識寫曲都可以用到一個 AI 去幫我做咁多嘢喎。除咗做咗好多嘢之外呢，佢仲幫到我揾錢添啊！真係超犀利。所以呢，今日嘅影片我就會同大家分享，究竟呢一個員工可以點樣幫到我啲乜，同埋呢，佢究竟係點樣幫我揾錢嘅。記得睇到最後啊！首先要同大家講解下乜嘢係 AI 員工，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仲要係非常簡單。AI 員工呢，即係你用 AI 去幫你做嘢，你叫佢做乜呢，佢就做乜噶啦。例如你可以叫佢幫你 check 住你嘅 email 啦。咁咧，好似我自己為例，我自己咧就成日咧都會 miss 咗我嘅仔女學校嘅 email 喎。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叫你個 AI 員工一收到學校嘅 email 就即刻話俾你聽，然後咧仲要幫你總結嗰一封 email 去講乜嘢，同埋如果學校係真係有活動嘅，你咧可以叫你嘅 AI 員工幫你將嗰個活動日期同埋時間咧加喺你嘅 Google Calendar。咁咧去到嗰個日期同埋時間咧，佢就要提醒你。又或者你可以叫佢每朝早俾一份調研報告俾你，等你一起身咧就會見到你想要知嘅資訊。好似我為例啊，我自己咧就叫咗我個 AI agent 幫我每朝早7點鐘準備一份呢世界各地所有嘅 AI 發生緊啲乜嘢事，仲要係啲人而家究竟係點樣用 AI 嚟揾錢呢嘅報告俾我。等我一起身我就會見到，咁我就唔使周圍去揾新聞啊嘛。又或者你可以叫佢幫你去做一啲工具，去幫助你日常業務嘅需要。咁我自己為例啊，咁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係做開 marketing 嘅，咁所以咧了解而家個市場啦，同埋而家我哋嘅對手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咧，都係好重要。咁所以咧我咧就叫咗我嘅 AI 員工去幫我做咗一啲工具咧，監測住我個對手而家佢係做緊啲乜嘢嘅喎。而最後最勁嘅呢，就係我呢利用我 AI 員工去幫我揾錢啊！咁我就用咗我個 AI 員工去幫我做咗一個呢可以收錢嘅網站。咁一陣間呢，我就會詳細咁同大家去分享，究竟 AI 員工佢點解可以用49蚊一個月就可以幫我做到咁多嘢，甚至乎幫我揾錢。呢一個呢，係我一個真人實測，完全唔識寫曲嘅人呢嘅分享嚟嘅。咁事不宜遲，我呢立即同大家介紹一下，究竟呢最近我用緊嘅嗰個 AI 員工呢係乜嘢嚟嘅呢？佢呢點解可以咁平呢？佢係真係49蚊一個月，佢幫我247不停咁係咁工作，而且呢幫我做咗好多個個人化嘅小工具，甚至乎幫我做埋我個網站，佢都係講緊49蚊港幣一個月。咁呢，大家一定要知道究竟呢一個 AI 員工係邊一間公司啦。咁呢，我接下落嚟呢要介紹嘅就係叫做扣子。咁咧呢一個扣子呢，佢英文名就係叫 Cozy， 佢呢係有中國版同埋外國版嘅。咁呢一個扣子呢，佢係字節跳動出品嘅。咁嗱，大家可能字節跳動就唔知係乜嘢啦。咁你總會知道乜嘢係抖音同埋乜嘢係 TikTok 啦啩。咁呢，原來抖音同埋 TikTok 佢嘅公司呢，就係叫字節跳動，冇錯。咁即係話扣子 AI 佢呢係嚟自抖音同埋 TikTok 嘅公司字節跳動嘅。但係呢度呢，有真心講，我當初呢淨係知道原來佢呢係嚟自字節跳動呢一間公司。咁因為呢，我知道抖音同埋喺 TikTok 全球已經係非常之流行啦。咁於是乎呢，我就試用佢呢一個 AI。點知呢，我用完呢一個 AI 之後呢，就發現呢，原來呢一個 AI 呢，佢真係勁到令到我完全立即停低我手頭上嘅 Claude AI 啦、ChatGPT 啦同埋 Gemini。
佢呢係令到我用完之後，我發現呢，到而家目前為止，全世界暫時嚟講，性價比最高、最容易使用呢，就係購置 AI。講到呢度，咁我呢就同大家一步一步咁去睇下，究竟我哋呢一個購置 AI 係有幾咁強大，做到啲乜嘢？首先呢，如果你要去購置嘅話，你呢就可以喺互聯網嗰度搜尋購置。咁我自己呢，就係用 Cozy.cn 呢一個 version 去做我嘅 AI 員工嘅。咁咧，你要留意啦，呢個 Cozy.cn 呢，佢就會比較最簡單，你同佢好似傾偈咁講嘢呢，佢就會做到你相關嘅效果噶啦。咁但係呢，佢有另外一個 version 嘅，另外一個 version 呢，就係叫 Cozy.com， 佢呢一個呢，就會係比較似係一個自動化工具，你係要自己去搭建一啲流程嘅，佢係比較複雜啦。所以呢，如果你係完全唔識任何嘅 coding，唔知道點樣去做任何嘅自動化工具呢，用呢一個 version 呢就會比較好啦。因為呢，佢就好似係一個普通 AI 咁，你同佢講嘢，跟住佢就會做嘢，咁就係最方便啦。你入咗去之後呢，咁佢呢係有幾個方式去登入嘅。第一個就係如果你有抖音賬號嘅話，你就用抖音去登錄啦。咁其實抖音賬號亦都係好容易登錄嘅。你只要喺電話度裝個 app 係 download 抖音，咁然後呢，你就用香港嘅電話號碼呢都可以做到一個抖音嘅賬號噶啦。咁然後呢，你就可以用抖音嘅戶口去 log in 啦。又或者你可以 download 一個叫飛書嘅 app， 飛書咧就有少少似我哋香港人用緊嘅 Notion， 咁咧佢係一個好強大嘅俾你自己嘅記事嘅工具啦，或者係同你公司團隊一齊去合作嘅時候睇 project 進度嘅一個工具嚟嘅。呢一個叫飛書，你可以用飛書去登入。咁另外咧，亦都係可以用火山帳號登入啦。咁咧我自己就係用手提電話登入啦。佢呢一度嘅登入呢，就係要用中國電話去登入嘅。咁如果你係冇中國手提電話呢，你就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啦，例如係抖音。咁我自己呢，就係用中國電話去登入嘅。入咗電話號碼之後，你就撳發送驗證碼。咁只要剔埋呢一個用戶協議呢，你就可以撳登錄噶啦。一入到嚟呢，佢會問你叫咩名嘅，咁你就可以自己俾一個稱呼佢啦。咁因為你第一次使用嘅話呢，佢呢就會導覽帶你去遊走呢一個工具。就話俾你聽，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呢一個呢係一個比較新嘅用法啦。啲人呢係會用購置 AI 呢去幫佢哋做一隻 game， 然後擺上去 game 嘅平台嗰度賺錢嘅。咁但係因為今日我哋就唔係展示 game 呢個板塊，咁我哋呢就唔睇住啦。咁如果呢大家睇完呢一條片，都想我展示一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一啲 game 拎去賣，拎去賺錢，賺取被動收入嘅話呢，咁呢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就會拍相關內容嘅影片嘅。呢一度撳咗掣之後呢，你就可以打開你左手邊嘅工具欄。打開咗之後呢，你就會發現呢，佢有兩樣嘢嘅。第一個就係 agent， 第二個就係項目。咁係啲咩嚟呢？ agent 呢，你係可以生成無限個嘅。咁呢，佢呢啲 agent 呢，全部呢都會有一啲既定嘅角色，好犀利嘅，俾大家睇下先。agent 嗰度你可以生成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agent。你可以撳加號，就可以見到嗰啲 agent 究竟係具備啲乜嘢嘅能力啦。你見佢大類有5個 agent 嘅。第一個 agent 呢，佢叫做自媒體營運達人，佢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技能啦，包括有小紅書文案創作啦，甚至乎小紅書嘅一啲爆款筆記查詢。佢呢具備嘅能力就係，如果你本身呢係想做大陸嘅 marketing 嘅話，用佢就啱晒啦。你可以叫佢呢幫你揾晒小紅書啊，或者係公眾號上面一啲爆款嘅文章，然後再幫你寫一啲喺小紅書可以做到爆款嘅文案嘅。咁當然
佢嘅能力唔係淨係去做小紅書同埋公眾號啦。咁因為本身呢，佢呢一個 agent 嘅能力就係幫你去做 marketing 嘅，可以簡單啲咁樣理解。所以如果你要去做 marketing 嘅話，或者你可能平時係要寫文案嘅話，你就可以用呢一個自媒體達人去做你嘅 agent 啦。仲有另外一個 agent 呢，佢叫做調研分析師，佢主打就係一個超級分析師啦。佢嘅能力呢係集合咗好多好勁嘅商業奇才嘅腦袋，然後佢就係可以幫你做出一啲好好嘅分析嘅。咁所以如果你而家嘅公司唔知點樣做，或者唔知道點樣做得好，甚至乎你而家有啲問題，好想去一個超級大佬去幫你解答嘅話呢，調研分析師就啱晒你啦。咁另外呢，佢仲有其他嘅，例如有投資理財顧問啦、科研助理同埋關於法律嘅顧問嘅。咁基本上呢5個 agent 呢，如果你係做一人公司嘅話呢，就已經係啱晒噶啦。咁我哋要寫文案就揾自媒體達人，調研分析師，諗下我哋公司嚟緊嘅發展方向就揾佢。如果你要處理一啲會計文件，又或者你平時嘅單真係十分之亂呢，你就可以用佢嚟幫你整理你嘅單啦。咁然後如果你公司係需要一啲法律上面嘅幫助呢，咁你就可以揾法律達人啦。咁但係呢，佢哋唔係淨係識得呢一啲嘅，其實佢哋全部呢都係可以加唔同嘅技能俾佢哋嘅。咁呢嗰啲技能呢，亦都唔需要你自己上網去揾嘅。講個簡單啲嘅例子，例如你而家就用咗呢一個自媒體達人去幫你做你社交媒體嘅推廣或者寫文案，但係無啦啦呢，你可能又想做一啲小工具去幫自己手嘅。例如你可能想做一啲小工具去搜尋一下而家究竟喺 YouTube 啦、Facebook 或者 IG 上面有啲乜嘢嘅 topics 係最多人講嘅呢，你都可以叫佢做嘅。佢呢亦都係會識得呢自己去裝備一啲能力去為你去寫嗰個 program 出嚟啦，去俾你用嘅。所以呢，千祈唔好以為佢係咁樣嘅名，佢就淨係得呢啲嘅功效。其實佢哋呢仲會識得寫 game、寫網站同埋寫小工具嘅。只不過佢哋每一個人都有佢哋自己嘅底色啦，即係例如佢呢一個就係主要都係幫你寫下文案，佢哋知道社交媒體嘅生態。咁呢一個調研分析師呢，佢會比較叻呢係做一啲分析嘅工作嘅。例如如果你叫佢每一朝早去俾一份報告你分析而家啲人係點樣用 AI 揾錢啊，或者世界各地而家咁多 AI， 佢哋而家發生緊咩大事呢？你用呢一個調研分析師呢，就會比較恰當啲啦。咁當你揀咗一個 AI 嘅角色之後呢，你就可以撳下一步。呢個時候呢，你就可以幫佢創建佢個名啦，同埋可以做一啲簡單嘅描述。咁然後呢，你就可以撳創建 agent 噶啦。所以你可以喺 agent 呢一個加嗰度可以創建無限多個 agent。你可以做10個去寫文案嘅，10個去幫你分析商業嘅，10個係會計師呢都可以嘅。咁呢，你只要諗到，你就可以做創作噶啦。咁呢一個項目係啲咩呢？假設如果你而家有個 agent，你做咗佢就係做你公司嘅文案高手嘅，咁你呢又唔想開咁多個 agent 喎，咁你如果唔想亂嘅話呢，你可以點做呢？你就可以呢喺嗰個 agent 嗰度呢，就撳一個項目，你就會變咗一個 agent 呢，就可以同你呢做好多唔同嘅項目。例如 marketing 嘅 agent，佢可以同你開10個項目啦，可能係業務1嘅 project 1，業務2嘅 project 1，業務3嘅 project 1，咁樣都得嘅。咁所以呢，你一個 agent 呢，你亦都可以將佢擺喺唔同嘅項目啦，為咗自己唔好亂嘅。而且呢，扣子最大嘅 function 呢，同埋而家叫做全球獨有嘅一個 function 呢，就係佢可以一個項目入邊擺幾個 agent 入去。咁即係話，如果你做咗一個係 marketing 嘅 agent，同埋一個公司分析嘅 agent， 咁你就可以將佢哋擺喺同一個 project 入邊，就可以一齊頭腦震盪啦。咁就睇下marketing 嘅 agent 又講下啲嘢，然後公司分析嘅 agent 又可以講下啲嘢，咁到最後呢，你先做決策嗰個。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呢，就唔係去介紹扣子嘅詳細 function 啦，咁所以呢，我哋呢，只係會略略介紹一下。如果咧你好想去學習扣子嘅一個詳細嘅技能，究竟可以點樣用扣子去
去幫助你生活上嘅所有需要或者業務嘅所有需要呢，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咁呢，我先會拍相關嘅影片呢去俾大家嘅。你會見到去到下面有一個叫做下載掣啦。呢一個下載掣係有咩用呢？就係如果你撳咗之後，你就可以下載一個叫桌面版嘅喺你個電腦嗰度。咁你下載咗之後呢，你就可以用扣子佢去運用你部電腦啦。咩意思呢？即係話如果你而家喺個電腦嗰度，你可以開一個 folder 係專俾扣子嘅。咁以後呢，你就唔使煩，唔使成日 attach 一啲文件俾佢。咁呢，你直接就將你想要俾佢睇嘅 folder 全部抌晒入去嗰個 folder 入邊，咁叫扣子自己睇呢，咁就 OK 啦。事不宜遲，我哋呢而家就開始去講下頭先第一個場景。第一個場景就係講究竟點樣可以利用扣子去幫你一收到 email 嘅時候，佢會話俾你聽。咁喺呢度呢，就可以俾大家睇，只要你開咗個 agent 之後呢，咁你就可以去同佢傾偈啦。咁我呢度呢，就同個 agent 講，就係話我呢就有對仔女嘅，個女呢就叫咩名，個仔呢就叫咩名。咁我成日呢都驚 miss 咗佢哋學校嘅 email 呢，好大鑊喎。你可唔可以幫我呢接收咗佢哋嘅電郵之後立即通知我啊？咁樣，咁佢呢就即刻呢記低咗我嘅需要啦。咁然後呢度你可能就會問啦，咁點樣可以叫佢一收到 email 嘅時候就立即通知你呢？咁呢度呢好簡單嘅，你呢只要呢叫佢去做一個 email 去接收你嘅 email， 然後我哋再喺我哋嘅 Gmail 嗰度做 forwarding， 咁就得噶啦。咁首先呢，你要同佢講，你就話你係咪可以做一個 email address 去接收啊？咁於是乎呢，佢就同我講話，係啊，我可以做一個專屬嘅 email 去接收噶。咁然後呢，佢就會問你你想個 email 叫咩名啊？因為呢，我呢一個 agent 呢，佢就叫 PPG 啦。咁呢，佢就話咁不如就叫 PPG 跟住 -school@cozy.email 啦，咁樣。佢甚至乎連 email 都可以自己有嘅，你呢係完全唔需要去註冊任何嘅 domain 嘅。總之呢，你同佢講完之後呢，佢呢就會即刻生成咗自己嘅 email。咁呢，佢就係可以攞嚟收 email 啦，同埋發 email 嘅。咁於是乎呢，佢就設置咗咯。咁我就同佢講呢，就話好啦，你用呢個啦，好正啊，咁樣。咁佢呢就建立成功咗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要去 Gmail 嗰度咧去做一啲 forwarding 嘅動作啦。只要咧我嘅仔女嘅學校一 send 嘢過嚟俾我，就會識得自動轉發俾 PPG 去幫我睇究竟而家個學校個 email 係講啲咩啦咁樣。咁我哋咧馬上就去 Gmail 嗰度去做設定啦。當你入到去 Gmail 嘅時候，你就可以喺上面 Search Mail 呢度揾到一個有啲打橫同埋一粒粒嘅一個掣啦。咁你撳咗呢一個掣之後，佢呢就會有一個條件嘅 box 咧俾你填嘅。如果你知道你自己仔女學校嘅 email 呢，你可以直接喺呢一度填佢嘅 email。但係好多時候嗰啲學校嗰啲 email 呢都會係有幾個嘅，所以我自己呢就會為求穩陣，咁我就會填呢一個。Has the words 就係為求穩陣，只要嗰個 email 入邊包含嗰個字，佢呢就會做 forwarding 噶啦。咁呢度你可以填你想要 forward 嘅 email 嘅一啲關鍵字啦，例如可能你嘅仔女學校係叫做 XX school 嘅，咁你可以填 XX school 咁樣啦。當你填完個學校名或者係一啲關鍵字嘅時候，你就可以撳 create filter， 然後你就可以撳 forward to 邊個呢？你呢個呢，你係要填一個 address 嘅。咁我哋當然就係填 PPG 呢一個 email 啦。咁但係呢，呢一度你如果要填 email 嘅時候，你一定呢要撳呢一個 add forwarding 嘅 address 嘅。然後你就喺呢一度撳 add a forwarding address，paste 咗 PPG 嗰個上去，跟住撳 next。咁跟住呢，佢就會識得做嘢噶啦。咁然後你就撳 process 咁就得啦。跟住你過返去 PPG 嗰度，你就會見到佢會自動同你講話，咦，我而家已經收到 Gmail 嘅轉發確認郵件啦。然後你喺呢邊都要去幫 PPG 去做一個 confirm 嘅一個動作。咁你呢就可以撳一下右手邊呢一個郵箱，呢一度就會收到一個嚟自 Gmail 嘅郵件。咁你撳開條 link 去撳 confirm 就得噶啦。呢度 confirm， 咁 PPG 呢就可以開始呢收你嘅學校 email 啦。咁呢，我哋應該就係可以成功將電郵
forward 去俾 PPG 去幫我哋睇噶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再撳一下呢一個校 filter 嘅掣，跟住我哋喺度打返學校嘅關鍵字，然後我哋撳 create filter。呢個時候你再撳一下箭嘴，你就會見到有 PPG 個 email 噶啦。咁你可以撳一下，跟住呢個時候唔好撳 create filter 住，因為平時呢，我想要 double confirm 究竟 Gmail 有冇幫我 send 嗰封 email 去俾 PPG。我平時呢會再 tick 多一下呢個，就係 apply the label。呢一個係乜嘢嚟呢？只要佢有去做呢一個動作嘅時候，咁佢呢都會有一個 label tag 咗入去嘅，就篤一下，然後就撳 new label。咁我就做咗一個新嘅 label 叫做 PPG 已讀。咁以後呢，嗰啲 email 佢除咗會識得 forward 俾 PPG 之外，佢亦都會 tag 咗一個 PPG 已讀，咁我就會知道咧呢一個 email 係有成功發送俾 PPG 啦。咁我哋咧撳 create 就 OK 啦。你見到咧佢就 tick 咗兩個啦，咁然後你就可以撳 create filter。最後提大家一個動作就係一定要 tick 埋呢個 never send it to spam。如果唔係呢，佢就好容易會跌咗落去垃圾郵件呢，令到 PPG 收唔到噶啦。所以呢，你最好就係剔晒3粒，然後先至撳 create filter。咁我專登 forward 咗一個其中學校嘅一封 email 俾我自己啦，咁睇下佢呢有冇成功轉發到嘅。咁呢好明顯啊 PPG 呢係收到我哋學校嘅正式通告啦，咁樣咁佢呢亦都有去專登做一個重點摘要啦，就係話哦，原來呢我個女個學校換咗校服喎，咁呢今年呢就要去買校服啦，咁樣咁呢呢度呢，如果你想要佢再詳細啲嘅話呢，你可以再同佢溝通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淨係要重點摘要咁就夠嘅話呢，咁你就可以淨係要重點摘要嘅。到第二個功效啦，第二個功效呢就係非常之啱我用啦。咁我呢就開咗一個新嘅 agent，佢就係叫美美。咁呢一個美美呢，佢就作為我一個員工啦，佢每一日呢都要去俾一啲報告我嘅。嗱，咁我呢就同佢講啦，我就話嗱，每一日呢我都要一啲相關嘅資訊啦。咁呢你見到呢，佢而家已經係 set 好咗啦，我只係用句子打字去同佢講，咁佢呢就直接呢去幫我 set 好咗，我乜嘢都唔使撳，我又唔使去撳一啲自動化工具啦，亦都唔需要去自己 set 啲乜嘢，我只係呢打字同佢講就得噶啦。只要你具備打字嘅能力啦，咁你呢就可以操控你嘅 AI 員工。咁你同佢講咗你嘅需要之後啦，咁佢呢就會同你講佢已經設置咗噶咯。大家睇下呢一度，咁佢呢就係話係啊，老闆全部 set 好晒啦，自動按時間表送上，每日7點呢就會送上 AI 科技大頭嘅 daily 消息，包括8間公司嘅全動態。咁然後逢星期日嘅朝頭早呢，就會有 Elon Musk 嘅所有 update 啦，因為我自己呢本身都會成日追蹤住 Elon Musk 嘅所有嘅資訊動向嘅。咁然後逢星期2、4、6嘅朝頭早7點鐘呢，佢就會幫我搜羅全球各地啲人呢點樣用 AI 去揾錢啦，同埋呢全球究竟而家嘅導師用緊咩嘅方法去揾錢嘅。咁呢於是乎呢，佢 set 完之後呢，咁你就係每一日呢，淨係呢去俾佢 send 資訊俾你就得噶啦。咁同埋呢，購置 AI 呢，我自己覺得最正嘅一個點就係啲乜嘢呢？佢呢，除咗乖乖地每一日會 send 翻你想要嘅資訊俾你之外呢，佢仲會有啲突發嘅消息，譬如佢知道你一路都追蹤緊嘅，佢會呢有突發消息呢係會即刻通知你，咁你就變咗呢，有呢一個 AI 員工喺身邊就會好安心，你就會唔使擔心要成日自己出去揾消息。除咗朝頭早可以收到嗰份報告之外，佢一有突發新聞呢，佢都會即刻話俾你聽嘅。咁當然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研究 AI， 好中意研究 AI 揾錢，所以關於 AI 同埋 AI 嘅一啲揾錢嘅一啲 update 呢，佢都會即刻話俾我聽嘅。咁但係當然，如果我自己唔係追蹤開一啲可能世界嘅一啲股市啊，或者係地震嘅消息呢，咁佢呢啲佢就唔會話俾我聽啦，因為佢淨係會話一啲我平時追蹤開嘅消息嘅突發消息俾我聽嘅。咁你見到啦，佢呢就係呢個突然之間喺
夜晚7點幾鐘咧 send 個消息過嚟，就係話 Elon Musk 咧旗下 AI 有新動態，Grok 嘅 Voice 2.0咧，咁佢就喺呢一個 TAU 基準測試之下咧，就係有56.5% 咧就得到咗冠軍，擊敗咗 OpenAI 同埋阿里千問呢啲對手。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update 啦。咁變咗咧，佢係會成日突然之間咧，一有一啲好重要嘅新信息咧，佢就會即刻話俾我聽。咁而且咧，平時佢朝頭早咧，佢亦都會去做一份好詳細嘅報告俾我啦。咁我咧朝頭早一起身咧，我一撳入去我份報告嗰度咧，我就會見到一啲好詳細嘅消息。真心，我亦都有對比過 ChatGPT 5.6嘅功效嘅，因為5.6嗰度佢都有一個係叫做 Deep Research 嘅一個功能啦。但係我自己試過 Apple to Apple 去對比佢哋嘅報告嘅時候咧，我發現暫時嚟講，扣子 AI 做出嚟嘅報告咧，會偏向詳細貼地同埋簡單，而且咧一睇就明，資訊亦都係好豐富。但係 ChatGPT 5.6做出嚟嘅報告咧，反而就會略嫌有啲複雜啦，比較難睇啦，同埋個報告係比較短嘅。咁我哋可以撳一撳入去呢一個報告嗰度咧，去俾大家睇下。你見到咧，佢咧就會係有埋嗰個日期啦，跟住咧佢亦都會講，今日最重磅嘅變化咧係有3條。第一就係月資暗面 Kimi， 佢咧完成咗超額融資啦，同時咧 OpenAI 亦都推出咗10萬科研人員免費計劃，而且咧 Google Gemini 3.6有一個全面嘅升級。咁咧佢咧亦都會喺個報告入邊咧，會去詳細咁樣話俾你聽咧，嗰個新聞究竟嘅來源係喺邊度啦，你可以撳翻入去個新聞嘅。咁而且咧佢亦都會話俾你聽，究竟譬如話 OpenAI 佢嘅新聞佢係講緊啲乜嘢咧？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得到全球各地嘅一啲最準確啦，同埋 AI 嘅最新資訊。咁你就唔使專登去嘥時間去睇咁多嘅新聞啦。唔知頭先嗰2個案例你聽完覺得對你有冇用呢？接下落嚟我哋會更加強勁咁樣有另外一啲案例去分享俾大家。第3個案例呢，就係扣子 AI 可以幫我哋做到好多唔同嘅小工具，去適用喺我哋任何嘅工作場景。咁喺呢度呢，我又同大家介紹下我另外一個 AI 啦。咁我另外一個 AI 呢，佢就叫肥鼠。咁呢一隻肥鼠呢，佢主要就係幫我設計一啲小工具啦，運用喺我自己嘅工作當中嘅。咁因為我自己其實本身都係有一間身心靈嘅線上學校啦。咁我自己呢，平時都要去拍一啲 YouTube 片，或者要做一啲 IG 嘅 Reels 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平時就會好中意上網去揾一啲而家我哋嘅身心靈入邊嘅一啲同行，究竟佢哋做緊啲乜嘢嘅內容呢？咁講真，如果要我自己每一日係咁開出嚟睇嘅話呢，其實係極度嘥時間嘅。咁所以呢，我就專登開咗一個 AI 員工。咁我就叫佢做肥鼠，肥鼠咧就主打幫我做各式各樣唔同嘅工具去協助我嘅。咁喺呢一度啦，咁我就叫咗肥鼠去幫我做咗好多工具，就係幫我咧去 YouTube 上面揾一啲而家好 hit 嘅一啲 topics 啦，同埋究竟而家我哋嘅行家佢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嘅內容呢？我咧呢個時候咧又要展示俾大家睇啦。首先為大家介紹嘅就係肥鼠幫我做嘅 YouTube 單頻道500影片數據資料庫。呢一個呢係做啲乜嘅呢？例如我哋而家有一個 YouTuber， 我假設啦，呢一個其實我自己平時都有睇開佢嘅，我都覺得佢做得幾好啦。雖然佢唔係我嘅行家，但係呢，我就諗住攞佢去同大家去做呢一個實驗嘅。咁呢，譬如假設呢一個人係你嘅行家嚟嘅，或者係你嘅競爭對手，你都想了解下人哋成功嘅方法係啲乜嘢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只要我哋 copy 佢呢一個 ID， 我哋就可以知道晒佢成個 channel 擺出嚟嘅公開影片數據，究竟有幾多人 like 啦，究竟有邊啲標題多人睇啦。你只要做好咗呢一份嘢之後呢，你就可以 save 咗去個 Excel 表度，然後就俾 AI 佢去幫你分析，究竟呢一個平台佢究竟平時點解會咁紅呢？佢一直以嚟擺緊啲乜嘢嘅資訊出嚟呢？有邊啲片係最多人 like 嘅呢？喺你面前呢，就會一目了然啦。咁我哋而家 copy 咗呢一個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翻過嚟我哋嘅 Excel 表。
咁你見下面呢度呢，有頻道概覽、所有影片、影片排名同埋發佈時間分析嘅。我而家就 paste 落去俾大家睇。咁你一撳 Enter 之後呢，你就可以見到後面嗰幾頁嘅一啲數據噶啦。你見佢呢，立即就彈咗個信息出嚟啦，就係話暴走的陳老師影片數量500條，用時5秒。佢用5秒嘅時間呢，就可以輸出咗呢一份報告啦。咁我哋而家呢，就接下落嚟去睇下咯。頻道概覽呢一個呢，佢就有講埋呢一個頻道嘅名呢，就叫暴走嘅陳老師啦。訂閱人數有幾多人？總觀看次數有幾多？影片數量有幾多條？頻道建立日期係幾多？平均觀看次數呢係5000幾，平均點讚數呢係200幾，平均留言數呢係76。觀看最高嘅10條影片呢，就係呢10條啦。發佈日期呢，就喺呢一度。原來呢，佢喺2026年4月4日呢，係用你嘅肚腩做早餐啊！3步減走大肚腩呢，就原來係比較最多嘅觀看次數㗎。咁如果你本身係做業務嘅話啦，又或者你都係同佢一樣都係做健康系嘅 YouTuber 嘅話呢，咁你就可以參照呢一個成功嘅 channel， 睇出原來最多人呢就係中意睇啲人係點樣食早餐去減肚腩嘅。咁你呢，接下落嚟以後去做你嘅內容嘅時候，你就會識得更加精準呢去做一啲吸引你粉絲嘅內容啦。然後第二個就係所有影片啦。我哋入到去呢，就會見到佢有超過500條嘅影片喺晒呢一度噶啦。咁呢，基本上係有晒發布日期啦、發布日數、觀看次數、點讚數、留言數同埋影片長度、like 嘅 percent 同埋留言嘅 percent 啦。咁如果你呢一份報告呢，直接掉俾 AI 去做分析嘅話呢，佢呢就可以分析到究竟佢係乜嘢時間嘅影片呢係最多人睇啦，同埋最多 like 嘅，或者係最多留言嘅，或者係最多觀看次數啦。咁呢 AI 就可以幫你呢完美咁樣分析啦。呢一份報告呢，除咗你自己睇之外，我亦都好建議呢，你 save 咗佢出嚟，直接去俾 AI 去幫你分析。然後你去影片排名呢一度再撳一下，你就會見到，哇！佢呢度呢係做晒好多個唔同排名。呢一個就係觀看嘅排名頭20位，呢一個每日平均觀看嘅排名，呢一個呢都係20位。然後就係 like 數排名，之後就係留言排名啦。咁呢，佢就可以知道究竟有邊啲片呢，雖然片數就唔係好多人睇，但係 like 數就最高。但係有啲呢，就係佢係最多人睇嘅，又或者有啲呢，每一日都多人睇嘅。咁呢，就係呢啲啦。咁然後最後就係發佈時間分析，發佈時間呢就分析呢，原來佢逢星期3上片嘅呢就有64條，星期4上片有73條，星期2上片呢有65條。咁而且佢係乜嘢時間發佈呢？佢都有整理埋一齊嘅，甚至乎呢，佢有埋一啲相關嘅數據，就例如原來佢呢個時段發佈嘅話呢，佢平均觀看時間呢就係有10000幾。咁呢，你就可以如果俾 AI 去分析嘅話，AI 亦都可以話到俾你聽，原來呢，你要做呢啲健康嘅 channel， 應該係星期幾要上片啦，同埋呢咩時間上片呢就最好啦。咁你有晒呢一啲數據之後啦，咁樣呢就會加大你開 YouTube channel 擺內容上去嘅成功機會率啦。咁但係呢，我哋呢一個唔係淨係做業務可以用㗎。咁而家呢，喺 YouTube 上面好多人呢都係用緊一啲音樂去擺喺 YouTube channel 嗰度賺錢嘅。所以如果你有呢一個工具嘅話，你就可以叫 AI 去幫你分析唔同嘅音樂 channel， 究竟佢而家做啲咩音樂比較容易 hit 啊，比較容易賺錢啊。咁呢，你亦都可以擺上去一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賺錢㗎。第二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工具呢，就係又係肥鼠幫我做出嚟嘅。咁今次就有啲唔同啦。如果你嫌頭先嗰個 channel 淨係分析得一個 channel 太少嘅話呢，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集合你所有對手擺埋一齊分析嘅一個工具啦。呢一個工具係攞嚟做啲咩嘅呢？首先我哋就係要將我哋所有嘅對手啦或者行家嘅 ID 全部 copy and paste 擺晒喺度，咁然後佢就會自動咧去填入究竟呢一個 ID 佢哋個 channel 名叫咩名噶啦。咁所有嘢咧都係自動填入嘅，你要做嘅嘢咧就淨係自己 copy and paste 你嘅對手嘅 channel 嘅 ID 就得噶啦。係啦，咁你有幾多咧，你都可以擺幾多嘅。喺上面就會發現有一個掣就叫做 YouTube 追蹤。咁咧我哋咧只要一撳掣，
撳立即檢查新影片。嗱，我對上嗰次追蹤日期呢，就係7月22號啦，而家呢，今日呢，就係8月1號，咁我呢，就可以撳一下呢一個立即檢查新影片，咁你就會發現一陣間呢，佢會自己變晒8月1號噶啦，跟住呢，佢就即刻就話俾你聽檢查完成，咁咧新增咗76條影片，咁即係話原來喺7月22號到8月1號之間，我嘅對手 total 做咗76條影片啊，真係好誇張。好，咁我哋咧就去睇呢一個影片嘅數據咯。哇，你見到呢，我哋而家撳發佈日期啦，我就將佢由最近嘅日期去俾大家睇，7月31號，大家就見到呢，佢呢度就係 channel 名啦。呢一個就係影片標題，然後呢一個呢就係發佈日期，有埋觀看數啦，同埋讚好數，甚至乎有埋嗰條 link 嘅。如果呢你睇完之後，你好想撳入去嗰條 YouTube 片嗰度睇嘅話呢，你就可以撳入去呢條 link 啦。咁呢一個數據庫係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呢？呢一個數據庫呢，佢就係可以俾你好短時間咁樣就可以收集到究竟我而家嘅行家做緊一啲乜嘢嘅內容呢？佢哋講緊啲乜嘢呢？邊啲 topics 係比較高 view 嘅呢？例如，咦呢一個我見到7月31號，哇擺咗一日啫，就已經有3000幾 view。咁原來佢就係講緊話，原來真正旺你嘅人身上都有呢5個特徵。咁我就知道，呢啲 topics 一定係好紅噶啦，因為佢係紅，所以佢先至會一擺出嚟就多人睇嘛。咁你就可以好快速咁喺呢一個表嗰度揾到市場嘅需求啦。我 highlight 咗俾大家睇先。另外我哋又睇落，哇呢一條片擺咗一日就已經有2萬幾 view 咯，係咩嚟嘅呢？呢一條片，原來係講緊日本熊本發生規模式7.1強震啊！原來係講一啲預言又準嘅一啲 topics。咁你見到呢，一擺出嚟，佢又即刻好多 view。咁我哋呢，有咗呢一個工具之後，以後我哋做內容嘅人就唔使盲摸摸啦。因為呢，以前我哋做內容係好慘噶，我哋要係咁去自己嘅對手啊或者行家嗰度去睇究竟而家啲人做緊啲咩啦。咁究竟做嘅時候佢高唔高 view 啦？有好多時候都係要憑感覺去諗究竟我而家要做啲咩 topics 嘅。咁但係而家有咗呢一個工具之後，我哋就唔需要啦，因為我哋可以直接就睇到究竟而家啲人係中意睇啲乜嘢。咁如果我亦都具備呢一個條件去講嘅，咁我咪可以講咯。咁所以有咗呢一個工具之後呢，變相對我哋內容創作者嚟講呢，就係非常之幫到我哋手啦。其實呢類型嘅工具呢，唔淨只有呢2個嘅。咁其實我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工具啦，去幫助我做好多 marketing 啦，甚至乎係一啲揾錢上面令到我可以唔使嘥咁多時間嘅一啲工具嘅。如果大家呢都想要知更加多呢，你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哋想知啲乜，咁我就係要知道你哋中意啲乜呢，我就會拍多啲俾你哋睇。咁而呢啲咁樣嘅小工具呢，基本上我係完全係唔識寫曲啦，係肥鼠一個人幫我做晒。咁我淨係呢跟住佢嘅指示去撳幾個掣呢，我就已經做到呢一個功能啦。咁你見肥鼠其實佢都係好簡單，幫我乜都寫晒。然後呢，佢亦都係會 step by step 咁樣去教我。嗱，你而家呢就去 Google Sheet 嗰度呢，就創建啲乜嘢，然後呢就貼上啲乜嘢就 OK 噶啦。所以呢，其實佢係乜都幫我寫晒之後呢，我直接呢入去嗰個 Google Sheet 咧就做到嘢噶啦。最後嘅最後啦，終於去到揾錢嘅環節啦。呢一個呢，就係扣子 AI 幫我做嘅揾錢工具啦。好，呢個呢，首先大家見到呢一個網站呢，其實就唔係扣子幫我做嘅。首先呢一個其實我就係用 Shopify 去自己做嘅。咁但係呢，入邊有一個呢，就係扣子 AI 去幫我做嘅揾錢工具啦。我而家呢，就想 demo 俾大家睇啦。咁首先呢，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呢一個其實呢，係我自己一個身心靈業務嘅一個網頁。我哋其實呢一個呢係一個身心靈嘅線上學校，咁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靈氣課程啦、能量課程同埋一啲改寫潛意識嘅課程嘅。咁但係呢，我哋本身亦都係有一個叫做數字能量嘅班呢，係專教大家點樣去改數字 number 呢，令到大家係可以開運啦、身體健康同埋有財運嘅。咁但係呢，一路以嚟我哋一路都有個痛點啦。我哋嘅學生呢，學完之後都覺得有陣時好難記啊啲嘢，咁變咗佢哋到最後呢，有陣時學完佢哋想去改電話嘅時候，又會不停係咁問我哋啦，咁令到呢我哋嘅 workload 呢就會大咗啦。咁因為呢一個痛點呢，我就
有一日同扣子 AI 傾偈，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咧幫我做一個工具，可以幫人哋檢測佢嘅電話㗎？但係咧你唔可以亂咁去駁出邊嘅 AI 㗎，因為驚佢哋亂噏，一定要用晒我哋嘅資料庫先至得㗎。咁於是乎咧，佢就話得，梗係得啦咁樣。咁咧，我就咁用文字同佢傾偈嘅情況下，佢就幫我做咗呢一個工具出嚟啦，仲要幫我擺埋入去我個 Shopify。我基本上咧，我係全程淨係同佢傾偈啦。我一陣間咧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同佢傾偈嘅內容嘅。咁咧真係我乜嘢都冇做過，我完全唔識寫曲。總之咧，佢淨係我同佢用文字去講嘢，佢就自己去幫我做咗呢一個網站出嚟。係點樣做呢？首先俾大家睇下佢做到嘅嘢係有幾咁勁先。首先，如果你都想睇下我呢一個工具嘅話呢，你可以去我哋嘅網站 sou333.com， 然後去呢一個 AI 算命工具嗰度。只要咧你篤咗入去，跟住佢就會有一個叫做手機號碼吉凶分析，咁再篤入去。呢一個就係扣子幫我做嘅工具啦，好勁啊！但係呢一個呢，其實仲未 update 噶，因為我知道咗佢咁勁之後，我再做咗一個更加強勁版，就係可以 check 埋你屋企嗰個樓層數啦，你嘅身份證睇大運啦。如果你有車牌嘅話，究竟你嘅車運又係點啦？會唔會容易有危險啦？我就已經加埋嗰啲落去啦。咁但係呢，我仲未更新喺我嘅網站度。不過喺呢度呢，就同大家講下扣子幫我做到最強勁嘅係咩呢？首先好，我入我嘅電話號碼入去先。只要我輸入完個電話，撳開始解讀呢，佢就會即刻有好多頁唔同嘅數據分析。咁咧佢又有得去分析下究竟呢個電話會唔會係揾到錢啦，會唔會係健康啦，而且呢個電話嘅掛賬好唔好啦，甚至乎呢個電話係帶咗啲咩能量呢，全部都睇到嘅。咁而且呢，我哋而家係免費開放緊呢一個詳細報告呢，咁就好似係身體檢查咁，會 check 到你個電話呢會唔會有唔好嘅嘢啦，例如會唔會有 cancer 啊，會唔會係有唔好嘅事發生啊，又或者會唔會揾到錢啦咁樣。當你睇完呢份報告嘅時候，如果出邊街嘅人佢想睇埋其他呢，假設譬如我想睇埋我個年度運勢係咩呢？咁佢呢就會 blur 咗，然後呢，佢就係要我解鎖嘅。呢一個正正就係扣子去幫我揾錢嘅部分。呢一度呢，我完全唔需要去話俾佢聽究竟點樣做，我淨係用文字同佢講其實呢，我就想你試下做個解鎖功能。咁呢，總之嗰啲人就睇完嗰一版同埋嗰一版之後呢，其他就要去解鎖噶啦咁樣。咁因為之前呢，我哋就有一個數字能量班啦，所以呢啲人呢，一撳解鎖嘅時候，佢就會話俾人哋聽，我哋嚟緊嗰個數字能量班係幾年幾月幾日上堂嘅。咁如果呢，你想學嘅話呢，學完就可以永久解鎖我哋呢一個模板噶咯。咁所以如果街外客佢一見到呢一個掣，佢好想去解鎖呢一個數字能量嘅，去睇晒自己嘅運勢嘅，咁佢就可以撳一下，然後呢，佢就會跳轉去我哋嗰個課程頁面噶咯。係咪好犀利啊？呢一個全部都係扣子幫我寫噶，我乜都冇做過噶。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我哋學生嘅話呢，你就會得到我哋一個解鎖碼。以後你係我哋學生嘅話，你隨時上去我哋嘅網站，只要輸入一個我俾你嘅解鎖碼呢，你就可以立即解鎖，就可以睇晒所有內容，而且係可以呢任玩唔嬲嘅。呢一個 function 呢，仲要係扣子去 suggest 我嘅，因為當時呢，我自己都好擔心啦，就係諗緊咁啲學生點樣解鎖呢？因為呢一個係俾街外客噶嘛，咁佢呢就幫我諗埋呢一個解鎖碼喎。哇，佢真係呢非常之勁。仲要我想講，如果真係識得去用 Manus AI 嘅朋友仔呢，我可以好肯定咁講 Manus AI 就算用佢200幾蚊嘅嗰個 plan 都肯定做唔到我呢一個網站。因為呢，如果要做呢一個網站嘅話呢，我相信呢，使我起碼5000蚊至6000蚊，呢個我可以好肯定，都唔知做唔做到添，因為都幾複雜噶嘛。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同扣子 AI 佢一路以嚟係點樣嘅交談呢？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數字能量機械人啦，我專登就係開咗佢呢，去幫我寫呢一個數字能量嘅一個網站嘅。咁你見我呢，全程呢都係用文字去同佢講㗎咋。咁然後呢，佢每次我一講完呢，佢就會即刻 update 啦，然後佢就叫我 refresh 個網站啦，咁我就可以睇到啦。
所以咧，你話係咪真係超級強大呢？不過如果咧你都想要報我哋嘅數字能量班嘅同學咧，係唔使擔心嘅，因為我哋咧係有永久重播噶，亦都係我教嘅。咁如果咧你要去學嘅話，你可以去我哋個網站啦，跟住買我哋嘅數字能量課程，咁咧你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永久重播噶啦。好，我哋而家咧就講翻扣子。頭先就講到扣子可以幫我哋做到啲咁強大嘅工具，咁究竟佢係用咗我幾多錢呢？呢度咧就同大家去講啦。噔噔，呢一個咧就係扣子嘅訂閱套裝。咁我自己咧就係買連續包月嘅啫，因為咧而家所有嘅 AI 變得太快啦，所以我好少咧會去買年費版嘅。咁我自己咧就係買呢一個連續包月嘅。你睇下佢32蚊一個月，已經有3萬個積分啦。咁但係咧3萬個積分咧，其實已經係足夠做晒你頭先睇到嘅所有嘢，甚至乎更加多。咁所以我係覺得扣子 AI 暫時係真係我覺得市面上性價比最高嘅一個 AI agent。第一，佢可以做到好多好複雜嘅嘢，好複雜嘅網頁，佢甚至乎係咁少嘅積分就可以幫你做到好多工具，咁而且咧佢亦都係唔爆嘅嗰個錢，咁除非你真係要去到做一啲 game 啊，或者係一啲影片啊，佢而家係連影片都有做埋，佢仲要係用 seed dance，大家睇下佢用 seed dance 嘅模式，咁如果你真係有好多嘢叫佢做咧，都係講緊一個月係179蚊啫，係超級抵，佢已經係有19萬嘅 tokens， 咁其實基本上咧，如果你唔係做影片嘅話，你係去唔到呢一個 plan 嘅，你去到179蚊呢一個 plan 咧，已經係非常之勁嘅用戶嚟噶啦。所以點解今日就會專登拍一條扣子 AI 員工嘅影片去送俾大家？聽完成個扣子 AI 嘅應用流程之後，你有冇覺得有幫助呢？如果你喺入邊有啲乜嘢嘅內容，好想我更加深入去講解嘅話呢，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咁呢，我就會拍相關嘅影片噶啦。但係喺呢一度，我亦都準備咗份禮物去送俾大家。呢一份禮物呢，就係如何有效訓練 AI agent 變成你最好嘅助手。入邊呢，有好多唔同嘅應用場景嘅，相信你睇完之後，你可以更加了解，知道究竟 AI agent 一個 AI 員工可以處理日常生活中入邊嘅乜嘢嘅事務呢？如果你都想攞呢一份手冊嘅話，記得喺我哋描述欄嗰度撳嗰條 link， 你就會可以 download 到呢一份手冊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